我係自美羅嘅，我係做過敏嘅，做工嗰時發覺到咳嗰時有血，跟住去睇醫生咯，check到係 cancer， 係肺 cancer 嚟嘅。肺 cancer 啊！跟住聽人哋講食得多好嘛，我又走去上網睇到好嘛，咪攞嚟試咯。咁你一日食幾多包啊？先我一日食啊6包添啊！我6包哦，跟住食咗人又精神咯，人啊覺得好舒服，冇嘢咁樣咯。跟住我就食按摩藥，跟住攞埋食得多同粒科攞去俾醫生睇，然後醫生講咩咧？醫生講可以參與一齊食啊！可以差唔多一齊食。OK。食咗醫生開嘅按摩藥同粒科食得多，食咗3個月，跟住去照翻 CT 鏡，跟住癌素指數係26.3嘅，而家跌到落咁咗。然後腫瘤就擺係2.8嘅，而家跌到一半咗，4個一半咗。好犀利哦！哦。